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我哋而家喺北京路步行街嘅大佛寺隔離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帶大家對比兩間酸菜魚店嘅。咁啊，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大佛寺旁邊嘅光明廣場2樓就係我哋要食嘅第一間店——鹿鼎記。前任網紅，出名咧口味比較多選擇。2位嗎？都喜歡茶裡面請。這個可以。然後我們這邊可以扫碼點菜的。大眾抖音小紅書裡面都有套餐的，可以看一下。哦，對。那我們這次就用一個套餐唄。美團上的這個也可以嗎？啊，可以用，全部可以用的套餐。我就查了吧。台灣裡面這個套餐裡面的話是沒米飯，如果是要米飯飯跟我說一下。哦。佢而家已經改成咗呢種啦，比較嚴節嘅水壺啦。花茶咧亦都係變咗做茶包裝。佢入咗嚟咁多年咧，經歷過好多高山低谷，而家屬於佢低潮期。但係既然存在都喺度咁多年，自然有佢嘅理由嘅，係咪先？睇下佢而家係仲可唔可以再揮一下？呢個咧係自家跳水泡菜，而呢個咧係胡辣藕丁，份量也就前菜份量啦。口感非常之爽脆，咁作為前菜咧係開胃嘅，稍為有少少偏辣啦。至於藕丁咧，切得大粒嗰種嚟嘅，放咗花椒稍微有少少麻嘅，辣度咧係比唔上個包菜，包菜反而比較辣。你將佢加。我覺得有啲可惜咯，而家做成咗茶包裝嘅呢種八寶茶。佢以前長嘴壺散裝真材實料嘅八寶茶自己係有睇頭，而家咁包裝版飲係方便咗嘅，但我覺得味咧亦都淡咗。至於食就上咗嚟啦，咁佢嘅低谷期嗰時咧就俾人話佢份量偷工減料，所以而家係黐住大致360克純鱸魚肉片，睇一睇先。咁出嚟食酸菜魚有咩好處咧？酸菜魚雖然做法唔難，但係佢要起晒啲骨喎，先可以做到啖啖都係肉。咁而家就咁睇咧，佢肉片咧都尚算大嘅，魚頭魚尾都俾咗你嘅，辣椒放得比較多啊。我要嘅係微辣，肉片咧都幾晶瑩透。起碼係冇魚鱗嘅，而家企理帶少少魚皮，湯加少少辣嘅，係有花椒味。另一個重點咧，梗係酸菜啦。鋪底咧係落咗一啲粉絲嘅白蘿蔔。咁我梗係由魚肉開始食啦。首先睇佢有冇骨先啦。調味其實同以前差唔多，而且確實係冇骨嘅，魚肉係新鮮，呢個倒是維持得到水準。佢好開胃，酸酸辣辣咁樣嘛。粉絲就有啲差啦，我記得以前應該唔至於到呢個程度，而家係非常之濃厚噶啦，已經啱上台就已經好濃厚啦。蘿蔔都算得 OK， 爽脆嘅唔省。嗰個重點梗係酸菜啦。酸菜可為之相當之出色，非常之好食。成本菜式就一個下飯成績係合格嘅，但係你話要唔要滿分嘅話，就應該難啦。話晒而家有泰語同佢對住講啊嘛，佢就應該有好咁提升自己先啱啦。呢個水準都仲未夠咯。咁我哋食飽飽啦，呢個份量都還可以啦，2個人大概可以到7、8成飽嘅。咁佢今次咧係有2袋仔零食我哋嘅，都叫做以前嘅唯一慣例回歸啦。鹿鼎記佢嘅 logo 咧，或者叫吉祥物係個財神嚟嘅，所以佢開門入嚟先會同你講恭喜發財。每一個顧客都係老闆嘅，呢個係比較 cute 嘅。佢咧係位於光明廣場嘅2樓，而呢個廣場只有踎廁。咁我哋而家去下間店。我哋依家喺北京路地鐵站 B 出口，北京路天河城 A 區。我哋要食嘅第2間店就喺呢度嘅6樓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咗位於北京路天河城 A 區嘅太乙酸菜魚。咁名廚睇得好佢煮，鹿鼎記都係名廚。3月咧有個活動嘅，就係報暗號可以攞包大薯片啊，好過癮啊！不過有效期有比較短，咁啊冇得參與啦。而家未到飯市嘅，睇落去都已經有幾枱人啦。2位。咁飲品方面咧，太乙咧就多啲選擇，而且比較自助啦。咁啊杯自己拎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揀洛神花啦，洛神花嘅話就清熱啦。我比較中意落陳皮，陳皮就溫和啲。2款咧都有消滯效果嘅。咁佢自己配嘅方咧就話陳皮3塊，洛神花2塊。之後隔離呢度裝熱水，
字就翻去咯。咁我哋睇一睇太二嘅菜單有啲咩食先。咁一開波嘅呢個本期新菜咧，就全部都係新出嘅。之後咧就可以睇下套餐啦。嗱，就係斷名品牌嘅呢啲啊。仲有老高同款喎，係咪真係老高啊？食完唔知會唔會即刻識抬頭咧？咁下邊咧就係呢啲齋食魚嘅酸菜魚，2人份3到4人份。之後咧就係小炒菜，佢呢度選擇會少一啲嘅。剩低有涼拌啊、小食啊、蔬菜，咁啊呢啲係加落嗰個酸菜魚度嘅。咁啊兒童冰飲飯呢度咧係4蚊一碗嘅，亦都可以點半碗飯喎。呢隻小魚咪好可愛咧，呢隻小魚有特殊功能嘅。每次出示小魚就可以俾2包貓糧你，之後你就可以去餵狼貓貓噶啦，係佢哋嘅一個公益活動嚟嘅。所以總體嚟講咧，呢度咧可選菜式咧就冇咁多，鹿鼎記嘅咧就會多一啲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單去咯。作為比較早期加入廣州嘅酸菜魚連鎖店入邊咧，無論係鹿鼎記定係太二，好積極參加各種美團套餐嘅。而家咧係215蚊，大概點咗哇數都數唔過嚟嘅一枱菜啦。價格其實差唔多嘅，睇埋個味道咧。咩上菜速度非常之快啊！不愧係連鎖餐飲。咁呢杯咧係奶凍綿綿紅豆冰，而呢杯咧係楊桃百香果檸檬茶。睇到顏色唔同嘅，因為今期主題咧係薯片，所以上面都係有薯片㗎。size 大概係有我大半塊面咁大啦。咁開飲啦，開餐啦。呢邊食飯咧就唔使點等嘅，落好咗單咧好快手嘅。如果趕時間嘅話，食連鎖呢啲就有保證啲咯。呢個奶凍綿綿紅豆冰，奶味比較濃，紅豆可能我未搞得穩，未啜到喎。上面啲薯片咧就直接咁樣食就得㗎啦。有脆，咁佢咧係話酸菜魚味嘅薯片嘅，倒是唔會腥，但係會比較鹹。呢杯咧就楊桃百香果檸檬茶，咁啊2杯咧都屬於有得嚼嘅。咁紅豆冰嗰杯咧就嚼紅豆啊嘛，呢杯咧就嚼百香果，但係呢杯冰多好多，咔咔聲嘅，聽唔聽到啊？味道咧就酸酸甜甜，呢杯咧就好解膩，而嗰杯咧就好解辣。我哋開餐啦，無骨鳳爪有少少芫茜啦，有芝麻啦，仲有少少紅油，即係屬於前菜類。好啦，等我嚟前菜一下先。啲紅油確實唔辣嘅，咁啊真係冇咗骨啦。上面啲芝麻仲好香添。香菜嘅味道咧會比較濃多一啲，冇骨咧食起身好方便，肉比較多啦，更加似一味菜啊！而且入邊咧仲有蓮藕鋪底。既然食肉獸，食咗肉先，呢個飄香乾鍋排骨，大嚿排骨，而且全部都俾中間骨。咁啊黃色一塊塊嗰啲係鍋巴，上面仲要會有紅辣椒啦、葱啦，其他口味嘅我試咗先知啦。開餐，食肉獸大滿足啊！排骨入邊咧都係有汁水嘅，亦都係感受到有明顯嘅辣度嘅，都幾香下，屬於一定要撈飯食嗰種咯，嘅話會覺得有少少辣咯。其實我哋叫佢做鍋巴啫喎，嗰邊係咪應該叫做鍋巴？我直譯㗎咋，唔係好確定啊。咁我試咗佢嘅鍋巴先啦。非常之脆啊，而且佢反而唔會話好辣喎。當零食嘅話幾好食嘅，比薯片仲要好食。呢度啲米咧都揀得好靚，用嘅咧係東北五常米，咁好有飯香嘅，亦都好有口感。東北米咧就唔同於南方嘅瘦仔米，佢會比較大粒一啲、圓身一啲嘅。呢份咧就係少少份嘅酸菜魚，2人份量嚟嘅。咁暫時睇落去咧係會有爆過嘅蒜啦、紅辣椒啦，咁梗係會有我哋嘅魚啦。仲有啲葱添，下邊仲有好多大寶貝喎，有好多酸菜嘅，同埋有粉絲。份量都唔少㗎，同埋有啲菊花筍面啊，裝飾用嘅，香味倒是還可以嘅程度。試下個味得唔得先？魚好新鮮，好鮮甜嘅，係會有明顯帶咗少少辣味嘅。咁呢度係唔可以選辣度，所以係接受唔到嘅話就真係要慎選啦。接受到嘅話係微微辣嘅程度嘅啫。咁無論係酸菜定係小炒菜，佢都係備咗蠟燭仔，保持住唔會話食到瓊㗎。呢個係幾細心下㗎。呢份咧係雙椒剁牛肉，咁插埋酒排㗎啦，非常下飯。睇個樣就知下飯神器啦。
有辣椒碎啦，同埋有啲香芹，有啲芫茜。最緊要嘅係牛肉啦，都切得幾大塊，唔會好細碎嘅。係正喎，一啖佢，一啖飯，中和晒，確實越食越餓啊！咁佢唔算話好辣嘅，而且啲肉咧比較多汁，比較 juicy 嗰種。香蕉嚟講咧，唔會話好辣啊，都適中嘅，仲有少少甜味添，應該係香芹嘅甜菜味，幾好食下嘅，確實好下飯。咁啊，繼續試其他啦。到呢個炸物啦，蛋酥甜糍粑，咁啊糍粑咧外邊咧係炸過嘅，咁甜嘅咧唔一定係糍粑，甜嘅咧可能係個醬咧。糍粑本身軟軟糯糯啦，自帶一啲甜味，咁啊點埋個醬之後咧會甜上加甜，但係唔會話膩嗰種嘅喎。呢個咧係大滿貫小食拼盤，一共有4款小食，雞翼啦，有蝦片啦，有爆米花啦，有酥肉啦。仲配咗2個醬嘅，一個咧係辣嘅辣椒醬，另一個咧係酸酸地嘅類似沙律嗰種醬，全部都係炸物嚟嘅。咁試翻份小食啊，睇下個薯片，呢種咧係印尼嗰種蝦片嚟嘅，所以非常之脆啦，仲有少少蝦味添。好啦，等我試埋呢個啦，圓碌碌咁樣係咩嚟咧？條仔非常之脆啊！酥肉嚟講咧，佢整得比較大嚿，所以係唔夠酥嘅，只係話係脆肉。用料咧係 OK 嘅。咁啊，燒雞嘅自細中意食啊，睇佢呢度嘅好唔好食？外邊好脆，雞入邊充滿晒汁水。雖然唔係話蜜汁雞翼嗰種，但係都係好好食嘅一道燒烤雞翼。咁而家2間都試過啦，其實魚嚟講咧，2間都係新鮮嘅，不過太易嘅咧會鮮甜一啲。如果對辣度接受能力比較高嘅話咧，我會比較推薦太易，佢嘅調味會好一啲。咁至於茶方面啦，鹿鼎記而家咧係冇咗個長嘴銅壺茶嘅，咪係用八寶茶包嚟直接沖。但呢度咧係可以自己調配花茶，或者係調配成陳皮茶都得。咁至於其他方面嚟講咧，咁啊鹿鼎記會提供呢個小食啦、薄荷糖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俾你玩抽籤啦。咁佢對暗號咧係可以攞菜品嘅，而抽籤咧就可以自己過下癮。咁除咗抽籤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小 detail 嘅，都係好走心嗰種嚟㗎。拉開隔離個櫃桶仔，就會有充電線嘅啦，呢度就 USB 口嘅啦。咁啊自備線嘅話有得，仲時不時會同啲各大品牌咧做聯名。今次咧同上好佳做聯名嘅，其實一包12包裝嘅大薯片，我今日就冇咗外包裝，所以變咗好實惠嘅12包裝薯片啦，有逛超市嘅感覺。所以總合嚟講咧，我會更加中意太易啦，有得食有得玩喎。咁本來咧係仲想對比埋阿強家酸菜魚嘅，不過篇幅係有限啦。如果你哋有食到邊間好食嘅話咧，留言話我知。玩夠食飽又一餐，咁啊最俾我搖到個籤筒咧，冇晒聲。咁有啲問號嘅，以前問號嗰啲咧係寫平籤嘅，而家咧係會寫成問號，剩低咧就係大吉啦。仲有少量嘅吉咯，係咪好 nice 咧？咁仲有一點好 nice 嘅喎，太易咧係冇茶位費嘅，而且打包盒都唔收錢，仲有可以帶走嘅紙巾啊，真係服務非常之體貼。咁我哋繼續插埋佢啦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嘅咧係廣州地鐵6號線北京路站嘅 A 出口，屬於北京路天河城嘅 A 區域嘅。太易酸菜魚咧係位於呢座商場嘅6樓嘅。北京路天河城咧係每層都會有座廁、有踎廁嘅。咁如果去嘅係鹿鼎記嘅話咧，由呢個北京路站出嚟步行過去，大概咧係1公里16分鐘嘅時間。佢咧係位於光明廣場嘅2樓嘅。好啦，而家食飽飽，準備埋單啦。今餐咧一共用咗3張美團代金券嘅，一共咧係175蚊。咁最後而家尾款咧係要俾15蚊嘅，即係今餐一共食到190蚊，打包咗2個菜同埋我哋套餐入邊嘅薯片。食飽飽，我哋揾地方去散散步啦。不過咧，視頻就暫時係到此為止。中意視頻嘅話，記得關咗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分俾朋友仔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好人咯，滿載而歸。咁呢度咧就喺太易嗰度攞嘅包糧啦。咁一袋係有幾包嘅咧？一袋係俾咗2包嘅。出事小魚佢就會俾你噶啦。何英俊貓糧，咁我睇咗下個成分表係 OK 嘅。
冰鮮鱸魚45%嘅，然之後牛肉粉啦，咁添加劑咧佢都有另外咁寫住喺度嘅。咁你覺得安唔安全嘅話，可以睇到先決定餵唔餵。咁我哋去平時餵開嘅嗰個會所嗰度咧，揾我啲貓貓嚟出發。咁因為野貓水咧就呢個警戒性咧會比較高嘅。幾好味喎，係咪心動咩？因為真係香 ，OK 嘅，我覺得係。食完之後就乖乖了。好高。呢隻肥三花長煲仔，今日得你一個。而家咧係夜晚7點零8點鐘，貓貓咧就最肚餓出嚟揾嘢食啦。早嗰時咧就會少貓啲嘅。咁其實如果一般你想企利啲咧，係攞個兜仔過嚟餵佢嘅。不過因為啱食完嘢翻嚟，實在身上冇裝備啊。好啦，我哋翻屋企啦，拜拜。